大家好，我是阿烈。今次我又嚟到神保町食拉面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就会食呢一间我哋嗰个 Sosaku 拉面 Kiwamiya 嘅。咁呢间铺头咧都有几间分店嘅。咁今次我就会喺神保町呢度食啦。喺 Tabelog 上边咧，神保町店嘅分数应该系最高噶啦。咁就有 3.46 分嘅。咁就事不宜迟，一齐出发啦。咁就喺神保町站嘅 A5 出口嗰度出去先，然后咧就向左转，之后咧就保持直行就可以噶啦。直行到咧，你见到呢个招牌就可以噶，好大个招牌嘅，写住我哋都说出个啦名 Kiwamiya 嘅。呢个招牌就打洞嘅，咁我系比较少见呢一类型嘅招牌嘅，特别喺呢个拉面店度啦。喺外边望嘅话咧，就会以为个楼梯好高嘅，但入到去咧都唔系咁高嘅啫。呢间铺嘅其中一个特点咧，就系面大盛，同埋加几多个面咧都系唔使钱嘅。而呢间铺嘅自动售票机咧，就系摆门口出边嘅。最上面第一款咧就系特製拉麵，特製拉麵嚟嘅，咁就话系最高人气嘅。咁个汤底咧就系话用到鱼介、鸡同埋猪骨去煲出嚟嘅。咁客人就可以拣翻系要配酱油啊，或者系盐嘅口味嘅。而第二款就会系猪骨配合埋鸡嘅拉麵嚟嘅，咁口味上咧就只有酱油味可以选择嘅。而第三款咧就话新作嘅拉麵嚟嘅，就系呢个特製蝦拉麵啦。下边系有普通版本嘅，咁特製版本咧就系话有两块叉烧嘅。而第四款咧就系煎面嚟嘅，味道咧就系鱼介、鸡、猪骨去混合嘅。而我今次咧就拣咗第三款嘅特製蝦拉麵。咁我见张图咧，咁已经有蛋啦，咁所以我都唔使再加蛋噶啦。呢间铺喺座位上咧都几阔落嘅，咁喺台面上咧都会有几款调味料俾翻食客选择嘅。咁我嗌嘅面咧就嚟咗啦，咁佢望到嗰个颜色都几深色下嘅，咁会有蛋啦、笋啦、葱啦，喺葱上边咧仲有啲辣椒丝添。咁就望下个汤啦，呢、這个汤喺表面上咧就比较深色啦，但喺滗落去嘅时候咧，就发现到咧下边系有层白色嘅汤噶。而就咁望呢个汤咧，都唔会觉得呢个汤好结嘅。咁就望下呢一款面啦，呢一款面嘅颜色咧就比较白嘅。而就咁望嗰个粗幼咧，应该就系中泰面嚟嘅，偏向粗少少嘅。咁就望下佢嗰块所谓嘅叉烧啦，原来就系一块五花肉嚟嘅啫。而喺块嘅背面咧，就望到系有少少烤过嘅痕迹嘅。然后咧就望下啲笋啦，啲笋咧系比较深色嘅。就咁望嘅话咧，呢条笋都几粗下嘅，而嗰啲纹理咧都好清晰嘅，都几大条嘅真系。咁就望下只蛋啦，呢、这个蛋黄啊未算流心啦，不过都有留翻少少生嘅。我咧就加咗个面嘅，而呢一款面望落去咧就好似同本身嗰款面有啲唔同，颜色上咧就系偏黄少少嘅，望落去咧都系比较干身嘅。就咁望个粗度咧，又似系中细面啦。呢碗面咧我啊食完啦，咁就加咗一底面啦，跟住再饮埋碗汤嘅，咁就分享下我食完嘅感想啦。咁就先由个汤讲起，一开始嚟到嘅时候咧系会闻到虾嘅香味嘅，但系饮落去嘅时候咧。蝦的味道就不算很强的，而底那阵白色的汤应该就是它用猪骨鸡骨熬出来的汤，而吃到底那个蝦味就比较浓郁的，因为吃到底的时候就会吃到那些蝦干、蝦米的，但整个味道不够均匀我就觉得不是挺好的。整体上我觉得整个汤的味道是比较淡的。那再讲下面的部分，大家可以看看这个画面，在羹上面就有两款面条，第一款就是最初那款粗一点白色那款的，咁第二款咧就我之后再加面，又新少少偏黄款面嚟嘅。最初嗰款白啲嗰款面咧就比较滑身嘅，但系食落去咧个口感就比较腍嘅，而且挂汤嗰个能力咧几弱嘅，可以话系。所以食面嗰阵时个味道上系比较淡嘅，食嘅时候可能就一啖一啖汤咁样去食咧，个味道先会好翻啲。所以我估计呢一款面应该系多加水面嚟嘅。反而加嗰个面咧，我觉得仲好食，咬嗰下已经即时感觉到嗰个弹性系比较好噶啦，而且嗰个挂汤能力咧都系比第一副面好啲嘅，所以食落去冇咁淡口。反而至于叉烧嘅部分，非常之普通啊，只系一块五花肉嚟嘅啫。而笋嘅部分咧系几好食噶，呢两条笋咧口感上面爽脆啦，笋味都够嘅，所以笋呢个部分咧系做得唔错嘅。至于蛋嘅部分咧，我觉得都系几好食嘅。虽然呢一只蛋咧望落去就唔系好流心啦，但系食落去咧都系有少少流心嘅。喺味道上咧，蛋黄嗰个味道亦都系浓郁嘅。整体嚟讲，呢碗面喺味道上咧，我就觉得比较普通嘅。
呢一款汤同预设嘅面咧系配合得唔好嘅，因为一个淡嘅汤再加埋一个多加水面咧，就变成食面嗰阵时个味道系比较淡嘅。咁但系我又唔系好明点解加面嗰个面咧就会同一开始嘅面会唔同嘅，反而加面嗰一款面咧比起预设嗰一款面就更加可以配合到个汤喎。呢样嘢我又系好唔明白嘅。假如嗰位客人只系食一个面就够嘅话，咁佢咪享受唔到加面嗰一款面嘅味道咯？呢间铺虽然配料上咧蛋同埋笋都好食嘅。但系嗰块叉烧咧，我真系怀疑佢俾错我，完全系图文不符啊！而且我觉得呢一间铺头对于呢个哈拉面咧，喺面条上嘅选择咧系需要检讨下。不过呢间铺喺大盛同埋加面都系免费嘅情况之下咧，就会俾到我嘅感觉就系呢碗面咧系以量取胜多过以味道去取胜嘅。但如果系嚟旅行嘅话咧，咁呢间铺头我就唔太推荐啦，因为真系唔算太有特色嘅啫。咁今集嘅介绍就到此为止啦。呢间铺头嘅资料咧，我会贴翻下边嘅 info box 度嘅。有兴趣嘅话可以留意一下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条片嘅话，可以俾个 like 啊。有啲咩想讲、想问嘅话咧，欢迎大家留言话翻俾我知嘅。我呢个 channel 咧就介绍日本嘅嘢为主嘅，有兴趣嘅话咧可以订阅我哋 channel 啊。多谢收睇，拜拜。